但係你話屠城咧，成個城嚟咁嚟屠咧就係假嘅。屠城梗係唔係咁啊，大佬啊！要死幾多人先算得係屠城啊？你可唔可以個數字出嚟啊？阿長毛你都好坦白喎。呂志偉先生，香港青年發展網絡召集。一個屠城嘅問題啊！你不斷講屠城殺人，南京大屠殺就真係屠城啦。當其時南京人口已經係不足100萬，殺咗1個月之內殺咗34萬人。6·4事件由4月開始持續去到6月，有死人，有人講死好少人，10幾人、幾百人、幾千人。我想講死嘅人可以承認一點，有學生有平民，但係亦都有死解放軍。我哋可唔可以客觀走去睇翻成件事呢？之前台下有學生講到就話，有啲人講到就話班學生冇武器，我唔相信咯。其實睇翻5月21號啦，已經係嗰陣時話要入城嘅時候，進入廣場嘅時候，軍隊進入廣場嘅時候，嗰陣時柴玲已經組織咗2萬幾名嘅工人同埋學生組織敢死隊，有武器㗎。唔通我赤手空拳打死解放軍啊？個個好似我咁大隻都或者有啲機會嘅。要死幾多人先算得係屠城啊？你可唔可以個數字出嚟啊？係咪要殺到好似大屠殺咁樣啊？所以如果從屠殺嗰度就話你殺多一個人都唔啱，因為嗰啲人係手無寸鐵，呢個係屠殺嚟嘅。但係你話屠城咧，成個城嚟咁嚟屠咧就係假嘅，即係佢面對一班手無寸鐵嘅人開火打呢個係屠殺，但係咪成個城嚟屠咧就一定唔係。所以到今日咧，其實因為有時好多人講宣傳嘅，我梗係嗌屠城啦，大佬。屠城梗係唔係咁啊，大佬啊，係逐家逐戶有啊嘛，睇下冇懷疑嘅人就拎咗出嚟集中喺集中營就慢慢殺，或者即刻殺。要死幾多人先算得係屠城啊？你可唔可以個數字出嚟啊？阿長毛你都好坦白喎。唔該收聲。但係如果你講到6·4嗰個鎮壓咧，即係好不幸咧，呢個咧係死人最少嘅方法。出機關槍去掃啲人係死人少、死得最少嘅方法。如果係去驅散就唔使用特武彈啦，用橡膠子彈啦，冇橡膠子彈咩？哇！呢啲冚家鏟我唔撲埋揼佢啊，係咪先？眼睇住啲人俾人殺，大家其實有一把良心嘅標尺，講多就無謂，係嘛？你咪去扭曲咯，你咪去講埋呢啲冇營養嘅説話咯，冇意思㗎，係咪？事實就永遠係事實，點扭曲啫？係嘛？對於嗰啲企圖淡化或者扭曲6·4慘案真相嘅人，我哋一定係口誅筆伐。想為呢個屠城洗脫罪行嘅人，唔該去收聲。